慢慢煲完婆婆煲完飯咧，就走去睇下我媽咪有冇間。係啊，好好。咁又會咁嘅。咁我媽佢咁樣問到媽咧，我媽就話：都唔俾你肥我食咯，我就會咧餓死佢。咁咧佢就話唔得，佢就自己就寧願唔食。我翻工咁就要放工翻嚟，我係未翻嘅嘛。佢放學啊咁樣咯。咁佢咧隔離啲手匙擺喺度，佢又坐開唔俾佢。咁啊有時候放佢出嚟玩，佢話唔得嘅。佢唔可以，我唔可以出。試下去睇會唔會？係啊，翻我媽咪要翻咗工啦，我要看住間屋。係啊，咁啊，既然個小立兵嚟嘅，看住啦。佢我媽咪咪喺度，我唔出去玩嘅，等媽咪喺度先出去玩。所以有時你會諗，上天真係好好咯，俾咗一個咁錫你嘅仔仔啦，到而家又唔使擔心，即係事業有成啦。有咩期望都你可以講下。做人咧就唔好怕蝕底啦，就俾心機做嘢啦，踏實啲啦。即係要捱嘅，一定要捱，就唔好話。